Jaden、Jackie 跑箭頭啊！你兩個。喂，頭先你哋點贏嘅？佢哋嗰邊贏過先。佢哋嗰邊係輸人多啲啊。唔係，嗌邊用咩方法？我哋打就走晒。7號犯規啊！係你啊！你一手咁樣都唔犯規，啲傻仔嚟㗎，夾埋嘅而家啲7號。咁呢邊晒咁奇怪，唔夠歪。嗰陣時佢應該夠驚告喎，應該佢都夠驚。會係因為唔係擺中間問題。真唔關事。去跑啦！前面，攞個波，揦住個波又拍，唔係拍得好。俾壓力啊！俾壓力。後邊 ready， 唔好淨係望住你個 man 啦。喂，冇無啦啦衝埋。喂，你哋個 man 唔係淨係捉你自己嗰個啊，後邊嗰啲要 ready， 幫你個隊友啊！人波人頭兼顧，我小學生教嘅，係啦，人頭兼顧夠啦，夠啦，冇拍呢一下啦！哇！你幾知？記得。而家已經有個大。哦，shit！哇！執一百！哇！好唔好 B？ 要睇 key 咩？嚇？係咯。俾壓力佢咧。又射啦，做咩？哇！阿瑩入咗 double 啊！呢個。喂 OK，靚嘅。佢得啦，佢冇得已經好咗啦。試射。好急啊！咁早起火，望唔望到隔離有人啊？入啦。OK，文超。阿 Jackie 啊，唔好淨係攞到波啊，諗住攻個框先啦。好波。你有 help 後邊佢就望水晶咗嚟射波㗎啦。Get back, get back, get back。埋晒。舉手。站，黃 Jaden。開埋。Good。我終於正正經經上籃啊！1分鐘。係啊。喺後邊。後邊 hell 啊！後邊 hell 啊！話。佢係坐地啊！坐地跑都冇喐計。冇同佢跳啦。Box out。中間。喂，前面有兩個啊5秒啊！！30秒，打埋。3秒。去啦，走啦，其他人。仆街！
哇！走步，卡步，卡步，好微妙喎。好快㗎，好快！走埋啊！對晒對晒，佢走得啦，唔好落手。2、1。喂，開頭嗰啲想瞓覺啊啦。你咁樣咪燒曬自己睇啦。阿彪，阿彪，阿粒，阿彪阿粒阿希，阿飛，阿華，阿希坐嗰陣，基人打多陣，打多陣。我一個食嘢啊，食嘢先。打啦，阿粒師傅，阿粒師傅，我呢條咁啲我食飯㗎。我食嗰個新疆咖喱羊腩飯。乾淨，食飯唔同我講。吹雞啊嘛，你吹明雞啊嘛，定係食人肉叉燒包？一開頭咧，咪瞓醒，點會個波拗咩？發可樂。冇人捉咁拖落去，大家開個檔就有減啦。有真啊！喂，嗰啲波嘅流動好似咁快㗎。波咧，打緊邊個㗎？邊個係？阿斯人開波，阿彪開波。Get back！ 阿華喺出邊幫手傳下波啊！有兩隻。得啦！對晒！唔好落手啦！我叫阿 Jaden 啊，唔係叫你。睇界。睇到界啊！得咯，係。過嚟。喂，俾個板我。咩啊？唔好落手。係你啊！邊度㗎？有冇走？冇走係咪？唔係走啊！走翻你嗰邊，但係收個細弧，中間有釘子咁走，即係佢喺你嗰邊嘅，佢有輸翻嗰個。高咧，我有冇得標？冇得標。喂，呢邊睇到就幫你睇咯，睇得到就幫你睇咯。阿怡睇啫嘛，咩啊？睇呢邊啊嘛，解線啊或者線。係我啱啱睇到啫，咁冇理由唔追啊。唔係太明顯咧，佢就突咗出嚟啊！阿叻，你出聲話俾你聽，用邊個啊？冇事啊！阿 Jaden 啊，苗攬，等佢出嚟，你就過去咯。有冇事？
可以同阿 Felix 打同邊，但係你出聲 call 佢哋啊！誒魔話。唔使抽，扛住得啦。撈 reverse 得啦，撈 reverse 得啦 ，OK。快！有冇事啊？其實 OK 嘅喎，一直我練過嚟，我算係 OK 嘅。一啦！喂，對埋！追晒呢隻唔好放啊！啲人走！上埋，炸落去！啲人啊，如果我得 call 同邊咧，佢哋搞到咩嘅拉走？係啊，機制射啦，機制射啦，得㗎。睇下邊嚟。我為咗呢一抽即刻睇佢睇分先，100。有冇睇佢技啊？冇睇嘅，因為出去分幾多技能嗰啲嘢，一聽日出啊嘛，會抽不過，表達 XS，明解 XS。係。睇你㗎嘛，你去射翻俾佢射唔到，猜下先，射㗎啦！真實噃，跟住下輪唔好俾佢。換人。啊！你跟啊！跟實。喂，波收啊！唔入㗎。選出咗邊個？波啊！波我真係唔記得你。唉，換埋。阿 Wing 姐，換人啦！換埋啊！等啊！我過嚟我度啦。入波之後再換啊！入得啦！換啊話。咁入波啊！有波啊！11啊！唔好落手啊！等我走！係你出翻流沙啦！阿希，你 drive 啦，唔好跳啊，得㗎啦！出啦！出啊啦！望，太落啦，水杯！走步啦！1分鐘。好啦，1分鐘啊！差3分啦！俾啲壓力啦！好，收啦喂！慢打！可以。
入晒都係入晒都輸。唔使搶啦，唔使搶啦，唔使企啦，唔使企啦，唔使企啦。唔係重點係要吹到好公平，但係當嘅人係做唔到。點解你講？佢哋咯，係叫我買，咁咪買嘢食咯。又話要黑分啊，唔知邊個啦。全部都要。你唔好加個地字先。我嘢比賽都唔可以啊，我買翻啫。我好乖，我好好㗎。我幫你燒好一條啦。唔使問我你自己啊，即係入月8號出啦，大佬。點解係做呢個比賽？唔係我諗緊你叫我搣我手指公穿魚蛋，我撳唔實佢開唔到咯。係啊，咁樣就係因為冇力先會壓對佢嘛。我一年開嘢飲呢啲樽啊，我都用左手啊，我右手而你哋開始要訓練啦。咁我咪可以有左手有經驗喎，妹。我閪得做咯，呢個都會打手嘅。所以之後嘅。我哋個做法係可以。我淨係寫得咯。呢度啊，呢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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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嗎？寫啦，我邊寫幾多啦？嗱，我得兩個做法嘅啫嘛，一係殘邊加，一係殘。冇開心喎。我揀邊線嚟佢唔夠黑喎，唔係最黑嗰隻喎。點解冇話非洲嗰啲？呢兩個你可能唔得個支持啊，因為有機會。邊個嚟？你冇死，因為我有機會。所以咧係呢度。我呢度交，我呢度交呢度一個位啦。係啊，3個連到嘅。因為佢喺呢度咧，呢度suppose係3個由呢隻或者呢隻落翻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簡單啲咧就要即係咁我嚟，咁我就算嚟呢度呢個呢個咪。點解兩個喺呢度？咁咧就3個。即係輕鬆啲。因為咧，我一定我只要鏟得過1隻，我唔使揮，我鏟過1，我哋都足夠，揮到其他人。時間。哦，sorry 啊。咁點樣撳？我都唔識。你反而俾人問。打交㗎！嚟啊！叫幾？如果你喺呢度咧，我會熬底嘅，同埋交。屌，喺度講炒㗎。當你攞到個波。啱唔啱啊？而家？調轉咗，右邊我哋啊！如果我抽筋，你可以攞咗個跳啊！你跟住抽啊！跳大波。咁我哋贏啦！白色我。我好想過嚟啊嘛，因為如果你過嚟我就哇，係啊，唔係我唔會入，我個波好想過，因為你哋搞咩？偷啊！咁狼狽啊！
所以我話其實你任何時候都可以嗌幾時嘅咯。班人爭你食飯入台咩啊？阿師傅，你知唔知人就係啲衞生？你一行到我呢個嗰間文字未試過啊！一味啦，死咗就唔喺度啦。阿希係咪啊？頭先我覺得米線都幾好食，嗰個羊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，好香過我問題。新疆羊肉咖喱麵，好好食，勁香，個香料味 perfect 啊！佢扭出。我問下大家覺得好唔好食啫？嗱，如果你覺得唔好食嘅放低。唔係永姐 ，Kita 嗌外賣送過嚟咯，最多。覺得唔好食嘅，頭先嗰個最多嗌外賣送過嚟咯。頭先嗰碗米線你覺得好鹹啊？係咯，佢覺得好鹹嘅，佢覺得嗰碗米線好鹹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。我都好好食喎，嗰個好香。收錢啦！100蚊咁一粒仔啊！OK， 100。喂，津巴布韋。津巴布韋幣就抽100蚊津巴布韋幣。可以。我一場呢個你咁飽嘅，你咁1萬，先得個1蚊。係啊，津巴布韋。係咩？你慢慢撳啦，你慢慢撳啦，你撳到爛隻手我都10蚊都唔使，你撳到部機爛啊！我知唔知10蚊你嘅？我仲想講兩對。哇，可以啊呢個。啱啱先做唔落手啊！你唔係好落手，喂，你試下咧，如果你做呢啲麻煩你最難你係咪嗰進紅嗰個澳洲啊叫 Pan Pan？係咯。哎，換人！ substitution， 冇收錢嘅喎。 substitution， 乜嘢真係唔該錢。14啦，有14啦，14啦。你個口跌出嚟啦！後邊都見到你個嘴就跌出嚟加油，志豪！唔加分，假㗎！佢要收錢先加分，1萬蚊津巴布韋幣撳一次，升咗好多津巴布韋幣，升咗，個人產又升咗好多香港白。等咗先升啊嘛，你浮人嚟嘅啫，嚇我唔撈嘅。入波就話知。哦。
好有力喎！邊個啊？ 24號喎。哦，係啊，佢係借呢支嘅，我係淨係嗰一下咯。打晒！一打收，打晒㗎啦！冇啊，你 SGA 咁樣。你先 SGA。有犯規有冇犯規啊？唔係啊，咪唔係 SGA 咯。SGA 要犯規㗎嘛。撳咗教咗8分鐘啊，教咗，係啊，係啊，教咗8分鐘啊，教齊啊，教咗啦，本身。我知我知。第一節嚟啫，係啊，我記得。40秒。好準啊！呢班跟住係咩邊？我未啊，第二次啊。啊，邊度跳嘢我唔記得啦。冰姐，做咩？血糖低啊？食啲